好，咁我哋今日咧講下口臭啊。口臭呢個問題相當普遍啦。每個人身邊咧都有啲人好口臭嘅，係咪？嗱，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口臭嘅成因啦，同埋有咩病咧就真係個病徵咧係會係口臭咁樣嘅。咁記住睇到最尾啦。嗱，基本上咧大部分口臭嘅原因咧都係腐爛過程啦，即係啲食物咧喺啲口腔啊，或者喺個脷上邊咧嗰啲食物殘渣啊，腐爛啊，引起呢啲咁嘅味道啊。有少少好似你抌垃圾咧，垃圾房嗰啲漏咗出嚟嗰啲食物啊，腐爛咁嘅原理嘅啫，好簡單。咁個氣味嘅來源咧就係一啲我哋叫硫化物啊，我哋叫做 volatile sulfide compound。就唔係一種物質嚟嘅，就係一堆物質咧，裡面都有硫呢個sulfur呢種咁嘅成分。咁大家去過日本浸溫泉，咪有啲溫泉咧，咪有硫磺嘅，即係有啲黃色嗰啲，好似啲粉筆咁嘅結構喺啲石頭上高嗰啲咧，咪好臭嘅。咁其實一樣原理咧，硫咧就係有種咁嘅味道啊。咁口氣咧主要都係呢啲咁嘅硫化物咧，就喺我哋嗰個呼吸嘅空氣裡面咧，就即係變咗會周圍啲人會聞到啊。咁其實原理咧就係個口腔裡面有一堆細菌咧，咁呢堆細菌咧就本身住喺口腔嗰度啊，通常住喺嗰啲譬如啲牙齒同牙肉接壤中間嗰個位置啦，即係嗰啲罅窿罅位或者條脷上高。咁大家都知道條脷上面咧就其實凹凹凸凸啊，好多味蕾啊，咁中間好多窿窿罅罅位俾佢藏住喺度噶。咁當你食嘢嘅時候，咁你吞咗嘢落去咧，啲食物啲殘渣咧，咁就留低喺度啊。尤其是有蛋白質成分嗰啲啊，啲蛋白質咧就由氨基酸組成，氨基酸裡面咧好多啲有硫質嘅。咁呢啲咁嘅蛋白質咧就消化咗之後，嗰啲氨基酸裡面啲硫質留咗喺條脷嗰度，或者留咗喺牙周裡面咧，加埋口腔裡面呢啲細菌咧，就將會釋放成為一啲揮發性嘅硫化物咧，就變咗有口氣。所以大家會留意到咧，譬如你飲奶啊，或者飲豆漿咧，嗰啲咩高蛋白質嘅嘢咧，你飲完之後咧，你原本唔啷下口咧，一陣咧個口咧就好似酸酸縮縮，就係因為呢啲什麼細菌嘅作用啊，產生啲硫化物。嗱，除咗條脷有問題咧，有啲時候我哋個脷後邊少少，即係喉嚨兩邊咧個扁桃腺嗰啲位置啊，都會有機會咧令到有口臭嘅。因為扁桃腺嗰啲位置咧，又係有個粒位，個扁桃腺就一粒嘢咁樣喺裡面，咁周圍咧又係有好多空間藏住啲食物殘渣細菌。咁如果佢發炎嘅話，咁有陣時會有臭味啦。咁有啲時候就算佢唔發炎咧，有啲係形成咗咧係嗰個。係個扁桃腺嗰度有石㗎，咁你話扁桃腺都有石啊，其實都會有嘅，譬如鈣質嘅物質啊，加啲食物殘渣啊，咁就加啲細菌作用咁樣形成嘅。咁佢睇落去咧就好似白白黃黃咁樣一粒咧，就喺個扁桃腺上面咁嘅。咁佢又未必話傷得好實嘅，有啲時候甚至你咳得緊要咧，佢都會咳到啲一粒粒硬嘅嘢出嚟嘅。你攞上手咧，好似黃黃地少少硬硬地，咁佢比較脆啊，咁就你一撳咧就撳開佢咧，佢就好臭好臭咁樣嘅。咁嗰啲咧就係扁桃腺石，咁嗰啲如果多嘅話咧，都係一個口臭嘅來源嚟嘅。可以咁講，口氣產生嘅原因咧，差唔多80%咧，都係因為口腔啊、脷上高嗰啲問題嘅，即係話嗰啲食物殘渣喺度，加埋啲細菌作用咧，形成呢啲咁嘅揮發性硫化物，所以口臭。嗱，既然主要都係口腔同脷嘅問題咧，咁我哋講下點樣處理先至可以預防有口氣呢個問題。好明顯咧，就口腔嘅清潔就重要啊，咁就即係食完嘢咧，最好都係啷下口。咁要注意牙齒嘅健康，間唔中要睇下牙醫睇一睇咧，有冇譬如牙周發炎啊。因為牙周病耐咗嘅話咧，咁牙齒周邊啲牙肉咧就會鬆開咗咧，咁個牙齒咧周圍好多罅位啊，咁啲細菌就好容易藏住喺嗰度咧，咁你啲食物殘渣塞咗落去就好容易產生硫化物啊。亦都可以考慮咧用咗啲朗口水喎，咁有啲殺菌消毒嘅朗口水咧，譬如話而家大家睇到呢個圖呢隻咧，呢個 Chlorhexidine 咧，咁應該都係相對咧就比較係最有效嗰種啊。定期咧用呢啲嚟朗口就可以殺死形成硫化物嘅細菌啊。咁另外咧，大家亦都要記住刷牙之餘咧，就要刷埋條脷啊。咁或者咧可以買一啲有啲攝刮啊，就好似呢個圖嗰度咁樣咧，
咁呢個咁嘅雪刮就即係擠落條脷嗰度咧，咁啊撳落條脷，俾少少力佢啦，咁盡量伸後少少，咁啊跟住咧就即係拉落嚟咁拉落嚟咁樣咧，咁就即係將佢刮咗表面嗰啲食物殘渣。而家就算有細菌咧，都冇咁容易引起嗰啲食物腐敗產生嗰啲味道啊。尤其是咧年紀慢慢大咧，或者長者咧，其實條脷上高有層咁嘅即係食物殘渣，都幾常見嘅。就做足呢啲清潔功夫咧，咁就比較緊要啲。嗱咁啊，除咗口腔嘅問題，有冇其他地方嘅病會引起口臭咧？其實都有嘅。如果講譬如話呼吸系統咁計啊，咁譬如有啲人有鼻竇炎，裏面咧就即係發炎得緊要，積咗啲膿咧，都好容易咧就有啲臭味出嚟嘅。另外有啲少見嗰啲肺部嘅疾病咧，咁譬如肺裏面有膿瘡啊，甚至有啲人咧就有啲即係有個肺啲 cancer 嗰啲 cancer 組織開始壞死咧，咁都係會有啲臭味。不過呢啲相對咧就唔係好常見啦。好多人咧就會講話，你口臭梗係腸胃唔好啦。其實腸胃嘅嘢反而就比較少，真係會引起口氣嘅，即係話譬如扁桃腺再落少少，譬如食道嘅問題啊、胃嘅問題啊、腸嘅問題咧，都比較少引起真正嗰啲口臭。嗱，另外一啲少見啲嘅情況咧，譬如糖尿病啦。嗱，糖尿病唔少見啦，咁但係糖尿病尤其是一型糖尿病，即係話完全冇胰島素嗰種糖尿病咧，冇胰島素嘅話咧，大家睇過上兩集我講糖尿病嗰啲片都知啊，冇胰島素嘅話咧，個身體就用唔到你啲血糖嘅，佢間粗咧就要用啲脂肪咧嚟做燃料咧，咁用脂肪嚟做燃料咧，咁就有好多副產品，有好多廢物產生啊，咁啲廢物積聚喺度整唔走咧，咁佢有啲時候會經過個肺啊嗰啲呼吸嗰度就揮發走咁樣排走佢嘅喎，咁其中一樣嘢咧就係 exit 通啊，一型糖尿嗰啲人咧，如果真係控制得好差啊咁啊，或者冇用胰島素啊，就會有呢種咁嘅情況咧，就係叫做 diabetic ketoacidosis 啊，即係有啲少少係生酮中毒。喺咁嘅情況之下咧，身體產生好多咁嘅廢物，要經過肺嗰度咧揮發走咁。如果你睇過呢啲病人咧，咁你湊埋去咧，你真係聞到一陣好特別嘅味道，即係似係乜嘢咧？即係 exit 通嘅味道咧，就好似洗甲水嗰啲咁嘅味道嘅。不過呢種情況咧，就喺譬如二型，譬如普通大家最常見嗰種糖尿病就唔係好常見嘅。咁另外一個咧，又係會容易有呢啲咁嘅口氣啊咁嘅問題咧，就係啲肝嘅問題，尤其是啲嚴重嘅肝病啊，譬如話肝衰竭啊，即係肝到咗最後嗰個階段咧，咁肝一樣啊，肝咧就幫我哋身體咧就排走啲毒素，咁當肝咧就即係開始衰竭啦，唔能夠將啲廢物咧就排走嘅話，咁血裡面太多廢物積聚喺度咧，咁又係經過個肺嗰度咧就揮發走，咁又係有一陣咧好臭啊，好特別嘅味道啊。通常咧，如果肝病嘅人有呢啲咁嘅情況，嗰個人咧就剩翻嘅時間唔多噶啦。好，今日講到呢度先啦。咁啊，多謝大家。咁我新書啊，Dr. West 醫學幼稚園咧已經出到第3版噶啦。咁如果大家未買嘅咧，咁啊即係希望大家咧多多捧場。咁啊，未訂閱嘅朋友咧，臨走之前咧記住撳翻個訂閱掣，撳埋個鐘仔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